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選擇性加密嘅小女孩，咁佢係我以前嘅一個幼稚園學生啦。咁佢係點樣情況咧？其實佢係完全唔會講喺外邊係完全唔會講嘢，只有媽媽聽過佢把聲咯。咁佢去見心理學家咧，其實佢就即係話佢係選擇性加密症咁樣啦。咁所以咧即係去返幼稚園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頭半年我係冇聽過呢個細路女把聲，因為佢平時只會點頭同埋擰頭去表達佢自己想同唔想嘅嘢。咁就算我會教佢讀字咧，佢都唔會出聲嘅，唱歌佢都唔會唱嘅，佢只會揼低頭咁樣咯。咁其實咧，我去感受呢個小朋友嘅時候，我覺得佢係真係佢好需要愛同埋安全感啊，係啊，所以咧我就試下咧，即係每一日返學咧，其實我就試下，我就用我自己方式啦。咁我叫佢名啦，咁然後我就會同佢講我話哎呀，老師等緊你返嚟啊，真係好啦。咁跟住我就會攬住佢，我就會好實咁樣攬實佢。咁然後跟住佢就入課室玩啊乜嘢，佢自己就會做自己嘢咁樣。咁我諗如是者經過好多個月啊，即係差唔多係真係都有半年，其實我冇聽過佢把聲。咁跟住我覺得呢個小朋友真係咁耐都係咁樣，真係唔係辦法係嘛？因為媽咪都係完全係束手無策啊！即係佢同我講話，佢對住我就會講嘢啦，但係其他人佢真係一啲聲都唔會出咁。咁跟住我咧就其實嗰一日咧，我有啲靈感啦，咁我就試下同佢傾偈啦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就話我今日咧老師好唔開心啊，因為咧譬如阿咪咪咁樣，阿咪咪咧，你成日老師好錫你，好想同你傾偈，但係你成日都唔答我，成日都唔睬我真係覺得好難過。咁於是我就扮咧仆喺度喊。咁即係其實我好想睇下佢，即係我好想俾刺激睇下佢個反應啦。當其時，咁跟住佢咧見到我咁咧，其實佢即刻好緊張啦，佢就揾隻手搭住我，然之後佢咧見到我喺度喊咧，佢可能真係有啲驚啊。佢見到我喊，咁佢就爆喊。咁但係當時其實我真係好震驚，因為我咧係未聽過喊聲，我其實都未聽過。跟住我聽到佢喊咧，其實有佢嘅聲音咧，我覺得，唉，我終於聽到你把聲啦咁樣。咁跟住我見到佢喊咧，其實我感受佢覺得好似係即係好似我咧係佢一個可能好信任嘅老師，或者佢都感覺到我錫佢嘅咁樣啦。佢覺得好似一個咁錫我嘅老師，佢唔睬我啦，佢好難過啦。咁可能佢個位咧係佢可能都有呢個諗法，同埋即係有一個驚係可能驚我唔睬佢啊，真係咁啊，或者好難過。咁所以就喊啦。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哦，你可唔可以叫老師啊？你可唔可以同老師傾偈？跟住佢岌頭喎，跟住我話咁你叫我先啦。咁佢真係叫我喎。咁當其時我真係好感動，因為我未聽過佢把聲。咁所以喺呢件事情上面咧，我去體會到咧，其實即係我而家一路去即係研究高敏兒，都研究咗差唔多10年。我發現咧，孩子嗰個安全感係真係好重要，同埋我會感受呢個小朋友咧，其實佢好聰明啦，同埋佢係好感應到其他人嘅感覺同埋情緒。咁所以佢當佢有呢個感應嘅時候咧，有啲小朋友會驚嘅，因為咧其實大人嘅情緒啊情感都好複雜啦，或者佢即係好似我都會諗翻我自己細個咧，我見到一啲大人咧，佢哋表面上好開心啊，或者係話或者人哋問佢乜嘢都話好啊好啊做啊好啊去啊，但心入邊咧佢哋係 no 嘅咯，即係我會感覺到其實嗰個姨姨係唔想嘅，不過佢夾硬表面出嚟，好似覺得應承人哋啊，唔好意思啊咁樣。咁我當其時細個，我唔明白點解佢哋會
即係心，即係應該話口裡不一致，係啦。咁我都會驚，咁我會諗到呢個小朋友可能都佢感覺到其他人有啲唔同感覺，佢都唔識處理，或者佢覺得好似點解個個人都唔係講真説話嘅，咁奇怪啦，都會有一啲驚喺度啦，或者唔安全啦，所以佢對其他人、其他環境，佢就會保護自己啦，佢盡量就唔會出聲，係啦。咁喺呢個感受上面，我亦都睇到咧，其實我後尾再去學習心理啦、心理學嘅時候咧，都會睇到原來咧安全感真係好重要，對小朋友，即係可以話係小朋友發展嘅基礎。咁如果有足夠安全感嘅小朋友，佢好自信啦，好專注學習啦，好展現到自己嘅性格特性啦，好表達到自己啦。係啦，咁發展到自己一啲潛能添，可能係啦，因為佢足夠安全感，安全感亦都係會影響大腦分泌佢個回路，或者係分泌多巴胺。咁如果唔夠安全感嘅小朋友係點咧？佢去到唔同環境，佢就用晒所有佢嘅多巴胺同埋佢大腦嘅 energy 去面對適應唔同嘅人、唔同嘅環境嘅刺激，佢就冇空間咧去學習，或者冇一個 energy 咧去放喺佢嘅潛能發展上邊啦。佢嘅大腦回路亦都係有限制啦。咁所以安全感對小朋友嘅發展係好重要。而安全感嘅主要，我諗最大嘅來源啦。如果喺小朋友階段嚟講，係我諗係主要嘅照顧者，即係話媽媽自己啊。媽媽有冇足夠安全感俾孩子？咁有陣時，媽媽會講：哇，其實我都好照顧佢噶啦，我都係全職媽媽去照顧噶啦。咁點解有時小朋友好似個狀態上面未有，即係咁多情況係成日都好多驚啊，好多情緒啊，未能夠展現到小朋友嘅本質嘅即係唔能夠好開心去學習咧？咁可能都有關係佢未有足夠安全感，而呢個安全感咧，可能關乎於媽媽自己本身自己有冇足夠嘅安全感都有關係。因為即係我之前講到啦，孩子其實好連結媽媽，所以媽媽本身自己嘅內在情緒、自己嘅安全感夠唔夠咧？會唔會媽媽都有好多擔憂？媽媽細個裏邊嘅經歷都係冇安全感咧？其實真係好有關係，係，所以我去做快樂高敏兒心法咧，其實都係想媽媽去覺察呢一個位，去幫助自己調整，係啦，去揾翻呢一個位。哦，原來我自己嘅安全感，我點樣 fulfill 翻，我點樣去處理翻自己都係有安全感呢個問題，然後我都能夠有足夠安全感去俾孩子咧，等等咧，係啦，咁所以呢一個係我哋去學習同思考嘅一個位啦。咁我今日都分享到呢一度啊，多謝大家。